Hello，大家好，Welcome to Day 3。咁我嚟到第3日啦。咁而家嘅時間係朝早10點13分，一陣間同慢女去游泳池游下水啦，做一啲 recovery，跟住食完個晏晝就翻去休息下。然後今晚同星哥慢女嚟大家一齊入場游泳，如果影到嘅話，我盡量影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就咁。啱先游完水啦，咁而家就慢女食飯。好啦，啱瞓醒啦，瞓咗 around 2個鐘至個零鐘左右，然後準備出發去星哥個場嗰度入樽啦。據我所知，今日應該都幾多人下嘅，慢女咧會入啦，跟住星哥今日都會入嘅。咁仲有其他人，我唔知有邊個啦，但係轉頭錄下片。咁我今日都想練下風車嘅喺矮框入面，因為其實我跳330幾，但係入唔到風車都幾羞恥下嘅。有陣時單雙手都未必好穩定。咁啊，除咗提升高度之外，其實一啲技術嘢啊，嗰啲各方面我都要提升下。其實今日都有同慢女傾過關於技術啊、技巧方面嘅嘢。其實我有陣時好欣賞慢女呢個人，佢真係 show 到俾人睇，佢好想進步，佢好中意入樽。法國嗰個比賽入面，星哥好想帶佢去，但係佢自己就話覺得自己嗰陣時仲未夠班，咁就唔想去住。即係可能想 show 到俾人睇，佢做到啲可能好 high technical 嘅動作，譬如話係East Bay Duck under both leg Scorpion 呢等等嘅動作啦。嚟緊全明星成都賽贏咗，聽聞係直達去到法國嗰個比賽。但係佢都話佢放平心態，其實佢覺得冇乜所謂。對佢嚟講，即係佢可能表現到最好嘅自己就夠。係啦，一陣間就會同你入樽啦。咁我哋轉頭見啦。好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又到咗星哥球場啦。今日係入樽訓練啦。其實琴日兩練咗之後，隻腳係好鬼酸。不過唔緊要，希望我今日狀態可以好好啦。轉頭見。話咁快嚟到 DK 灌籃公園啦，咁就簡簡單單同一班嘅 Dunker 熱過身先。咁啊，大家慢慢欣賞。呢度係翻啦，跟住呢邊係高端局。高端局嘅人果然係唔同啲，個個都跳得好鬼高。好啦，翻嚟熱身嘅場地，咁一樣啦 ，keep 住慢慢 warm up 啦。咁啊，星哥佢就中途加入咗 warm up 嘅 section。咁我哋嘅 warm up 好簡單啦，因為呢個框係可以校嘅，所以我哋將個框校到好低，咁就可以方便我哋由好矮嘅框慢慢入，跟住慢慢調翻高啲個框。咁啊，中間發生咗一件小插曲啦，就係我同星哥咧同一時間咧係爭啲撞埋一齊，跟住咁啱佢助跑嗰陣時，我就已經拋咗個波出去。由於矮框嗰度真係太多人啦，原本諗住練風車動作，我都唔係好練到啦，所以我都係決定去返標準框練基本嘅入樽同埋全力跳就算啦。但係個框呢，就比一般嘅籃框高多0.7 cm 左右啦，就係305.5嘅框咯。咁啊，大家睇片就知道我入唔入到噶啦。其實高度係夠噶啦，不過睇片啦。
DK 簽約球員奇宇豪，另外一位 DK 簽約球員張鼎岩。狀態好差，不過唔緊要，轉頭睇下再入唔入到。咁啊，其實去到臨尾我自己都冇乜力㗎啦，所以臨尾都即使個框係好矮，我都冇力再入。Hello 咁多位，啱先入完樽啦，咁啊表現好差，我狀態其實叫做唔係好差，但係都入得唔好。而家就休息啦，咁就嚟咗晚到屋企。Hello，係啦。咁就同佢一齊就吃個飯，對。然後今天萬磊狀態其實也不是說太好，但是他把他想扣的所有東西都扣了。然後我今天完成任務。對，然後我今天也挑戰了305.5的框吧，就這樣子啦。輾轉翻側嚟到 Day 4啦，咁啊今日應該係最後嘅 training 啦，今日約咗阿濤就4點去入樽，我已經連續我諗2-3日已經不停咁樣跳啦。咁我其實今日都 feel 到個人啦，同埋啲肌肉係比較酸嘅，不過唔係問題啦，係啊，聽日我就可以好好地休息啦，係啊，咁啊，轉頭4點鐘見啦。好啦，同樣嘅地點，而家又嚟到DK 灌籃公園啦，都係球場啦。係呢個我朋友阿濤。咁今日同佢一齊練啊，咁然後就阿濤嘅朋友啦喺呢度，係啊，咁啊今日係連續第3日跳啦，咁啊有啲攰，不過都 OK 嘅。好，咁首先由矮嘅框開始先，因為呢個框可以慢慢調低啲，然後就慢慢好。咁同上一日一樣啦，咁都係由矮框開始慢慢熱身熱氣先嘅。咁啊今日嘅狀態其實真係麻麻地啊，唔係咁好。個人處於一個好疲勞嘅狀態。
中途就突然之間插入咗一件事啦，就係星哥阿曼佢哋全部人都嚟咗球場，阿濤喺度挑戰緊整區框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嘅加持底下，咁我都陪佢一齊去挑戰。嗰陣時我就開始慢慢跳翻高啊。可惜個結果都係唔入。翻到嚟酒店，夜晚我會同星哥仲有可能佢啲隊員咁就一齊去食宵夜啦。咁就同阿濤同阿花海就一齊去入樽啦。係啦，我哋一開始係入咗2.8米、2.7米、2.9米嘅框，然後去到2.9米，其實我個人都好攰嘅，因為練咗個第3人劇。但係臨尾俾咁多位慫恿啦，咁啊星哥啊、萬女嗰啲，跟住同埋我見阿濤佢都好想入到3.05米嘅框啦，不過框仲要再高啲，3.05米0.5啊。咁啊佢爭少少啦，我今日都陪咗佢，都有入嘅，咁就都係3.05米0.5啦。個高度慢慢上咗嚟啦，但係都係炒樽嘅，係啦，太大力啦，咁就臨尾佢哋走咗之後，腎上腺素跌翻落嚟都入唔到啊，跳唔起喺度。盡量睇下achieve 到呢一年啦，就做到 windmill， 同埋睇下可唔可以摸翻335以上嘅高度咯。咁就係啦，宵夜咗俾大家睇。咁而家我就同星哥一齊去食宵夜啦，即係先嘅。翻到嚟酒店啦，咁啱先就同星哥食晚飯啦。咁啊，亦都知道星哥好忙啦，咁就冇乜點樣去打擾我，都係問啊幾點入樽啊，幾點 train 啊咁樣咯。係咁啦，聽日就翻香港啦，回歸原本嘅日子，咁就都係 keep 住 train 嘅。香港見，拜拜。The next day. 好啦，個 vlog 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呢段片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See you。